中醫係咪可以減淡荷爾蒙斑呢？聽完我呢個故事呢，你就會知啦。之前呢，我去睇一位中醫，我一坐低我就做一件好冇禮貌嘅事。因為我坐低，我第一樣嘢唔係講自己舒唔舒服，我係望住佢塊面。你知啦，我哋係專去荷爾蒙斑嘅人，有個職業病，一見到人塊面有色素呢，就會自動幫佢分析嘅。而呢位中醫師呢，佢明顯面上呢係有荷爾蒙斑嘅。我忍唔住呢，就直接問咗醫師一句啊：醫師啊，你呢兩塊荷爾蒙斑呢，有冇試過用中醫嘅調理方法將佢減淡呢？我當時以為佢好淡定咁答我嘅，佢聽到我問呢個問題呢，佢即刻好嬲，當時都嚇咗一跳，心諗我咪問錯嘢啊，我只好奇啫。然後佢就同我講一段話，我聽完之後啊，我就終於明白佢點解咁嬲。佢話我本來冇呢啲荷爾蒙斑㗎，就喺10幾年前，我只係諗住揾醫生幫我打雀斑同曬斑啫，都冇荷爾蒙斑嘅。點知打完雀斑曬斑之後呢，我面上多咗兩塊荷爾蒙斑啊！本來都冇呢兩塊荷爾蒙斑嘅，咁你話佢嬲唔嬲？跟住佢再同我講，我呢10幾年嚟，我一直用中醫嘅調理，先至令到呢兩塊荷爾蒙斑冇咁明顯㗎，而家已經淡咗好多啦。所以中醫減淡荷爾蒙斑呢係有用嘅。呢個故事裏邊呢，我仲有一樣嘢想大家留意嘅，點解打完雀斑曬斑之後呢，會突然間多咗兩塊荷爾蒙斑嘅呢？其實喺多年前呢，已經有研究發現嘅啦。如果用高能量嘅激光去打啲本身好淺色或者幾乎肉眼都睇唔到嘅荷爾蒙斑呢，係會刺激到呢啲咁色素嘅，將本來好似隱形嘅荷爾蒙斑呢突然間出現咗。所以我哋一直強調呢，荷爾蒙斑係需要用啲溫和嘅火力去打嘅，同好多人嘅想法打得越勁越好呢，啱啱相反。而喺打斑前更加重要一樣嘢呢，就係必須用皮膚分析機睇下有冇啲連肉眼都睇唔到嘅隱形荷爾蒙斑啊！揾人打斑之前呢，唔好淨係睇醫生兩個字，都要睇下佢喺打激光方面係咪真係夠專業，夠唔夠經驗。